呢架車嘅 VTEC 原來係3段式嘅 VTEC 嚟，3段真係好少啊！你回想翻新呢又好，Corolla好，呢3大天王啦，呢架真係最好揸。係啊，見到標版咧，諗起一樣嘢嗱，我唔講咧，你未必會諗得到，一講你就一定話咁啦。係咩咧？我記得有啲親戚年紀大少少，佢一路都係揸康納車，係康納車好揸嘅啫，佢搞唔出個原因嘅。哎呀，近排拍得好多電動車，不如拍翻啲情懷系列啦，大家好認識嘅車啊，就好似我啱揭書揭到呢一份，科技徹底突破，內外全新，哎呀唔係，內外全面革新，大家估唔估到係咩咧？一定估唔到啦！讀埋呢句，全新本田思域震撼抵港，就係 EK 嘅思域。你唔知 EK 嘅思域係點啊？望下後邊。有冇啲東望洋 feel 啊？覺得自己後生咗30年。其實呢架係香港人俗稱嘅細踢啊，即係 SOHC 嘅16瓦路嘅 VTEC。但係咧，呢架車嘅 VTEC 原來係3段式嘅 VTEC 嚟。3段真係好少啊！好少，因為我好記得好多年前係我寫嘅呢架車，我自己都唔記得咗，應該係得 EK 呢一代有。咁當然我哋今次唔係淨係講副引擎啦，但係好值得講一講嘅。點為之3段式咧？我睇個 cam loop 係比較複雜嘅。實際上就係你頭先簡單講一句就係低轉咪閂一個 valve 咯，係咪？係啦，冇錯啦。即係一個 intake valve 係唔喐嘅，淨係喐一個 intake valve。呢度仲有一個顯示嘅 eco 嘅。係啦，當佢開一個 intake valve 嘅時候，即係閂咗一個嘅時候咧，佢就會有個 eco 嘅綠色燈着俾你睇嘅。係啦，係啦。咁之後你就正正常常咁踩上去啦，2000零轉之後咧，覺得盞燈熄咗啦，即係話進入第2階段。第2階段就即係2個 intake valve 都打開啦啊！但係就係慢 cam 嚟嘅。係啦，慢 cam 嚟嘅。咁之後一路踩上去咧，適當時候同你轉快 cam 啊。係啦，係啦，即係其實係多咗前面嗰節咯。為乜咧？你覺得佢？當然係令到嗰個低轉更加穩定，因為你低轉入去入得太過順嘅時候咧，個 turbulence 唔夠咧，咁反而會窒啊，會錯咁樣。係。咁呢個純粹係為咗令到佢嗰個低轉起步嘅時候咧，即係由靜止一路開上去頭嗰段，咁令到佢靜啲咧 smooth 啦，加速咧順暢啲啦，唔會窒下啦。咁但係其實你截住一個某個程度上咧，亦都係個效率係降低嘅。所以點解後來唔興咧？因為後來去到2000年打後咧，呢個世界大家都喺度講效率㗎啦嘛。係啊，你咁樣夾硬刪咗一個 intake valve 啦，嗰個 volumetric efficiency 低咗，其實係個效率係差咁。係啊，所以其實好短命嘅呢個。係啊。點解我哋忘記咗？就係因為20幾年啊，大佬佢消失咗，咁我哋更加唔會知啦。所以頭先我一問你3 phase 嘅喎，哇3 phase，你諗咗一陣，係喎，你講我有印象。呢個單 cam VTEC。但係喺當年係好勁嘅，130匹啊，大佬。係啊，同期嘅 Corolla 新年啊，都係100匹左右嘅啫。啊，咁當然佢仲有一個特點就係佢1500cc 嚟。你買嗰代新年係有1600噶嘛？係啊 ，Super Saloon 係啊，Corolla房車就淨係1500啦。咁所以喺性能懷係零舍高出一截嘅。冇錯，因為譬如喺90年代嘅新年咧，1400講緊80幾匹啊，1600再81匹。咁當然呢架係遲咗幾年嘅。係啦，呢架係90年代中期。咁但係你明顯地，無論馬力啦，無論係個 size 啦，無論 wheelbase 啦，即係佢成日都係要做到同級咧，就永遠都係俾多啲你大個人嘅。係啊，俾多啲嘢，跟住買貴少少。但係呢個 Honda 一直以嚟嘅策略係成功嘅。係。不過我諗佢最吸引人嘅地方就係個馬力特別大嘅，即係好啱一啲，仲有啲熱血嗰度滾嗰啲人就覺得哇咁大馬力勁喎，正喎。咁事實上佢真係飛到嘅。我哋同場仲有另外一部 SIR 啦，日本版嚟嘅，白色嗰部係 SI 叫做，香港係叫 SIR。但係呢部咧其實個力量明顯當然比嗰部係細好多啦，但係齋上嚟去到5000零轉，佢都有料到。佢唔會好斜嘅碌咁一路扯上去，但係佢係平平地咁一路上緊去。你揾唔到一個突然嘅爆發點。係啦，但係咧就越上就越暢順嗰種。係啦，我記得同年代嘅 NA 計啦，好多都係有2段嘅峰值噶嘛，可能頭一段高啲，跟住跌少少，跟住又再上噶嘛。
呢一架咧就好明顯，由頭到尾都係咁平順嘅喎。係啦，嗱，我再嚟一次啊。真係揾唔到爆發點，但係一路好輕鬆咁樣上到係6000幾轉。係啊，7000轉都得。係啊，呢架車最大嘅馬力係7000轉先出現嘅。其實係一架民用車嚟講，會唔會過分咗少少咧？係嘛？哎呀，嗰陣時係好興㗎，80、90年代咧都係越往後面嗰個力量係越雄壯，所以即係我哋幾十年嚟咧，對於嗰個年代嗰個 power curve 咧念念不忘。最重要嘅關鍵係佢上嘅時候係冇乜遲滯啊，仲係平穩，同埋穩定地上升嘅個力量。係啊，即係就算你踩到去5000、6000、7000，佢都係仲係俾緊力嚟嘅。咁呢樣嘢相對於同期嘅家庭房車 Corolla、Sunny 啊，都係有種魔力嘅。所以點解揸 Civic 嘅人，就算係成家立室，都係好似後生啲嘅。好似你頭先講一句，即刻後生咗嘅。啊，呢架車咧，真係有個特點嘅，1.2波個齒輪比係相距好遠嘅，加上佢個尾牙係冇架 SIL 咁大嘅。咁但係1.2波個間距咧有成40幾%嘅間距，所以好遠嘅。所以有啲時候遇到啲尷尬位咧，就係譬如大帽山啲路咁斜，如果車速唔夠快，即係譬如你前面俾嘢頂一頂咁樣咧，慢咗咧，都唔知落唔落一波好。係，一落一波咧，變速就可能爆咗標啦。係，你唔落一波咧，即係就有時會唔夠力。係，其實就係1-2波之間嘅啫。你2波踩翻上去嘅時候，基本上再 keep 個轉數係 OK 嘅，唔算太困難。但係1-2波真係好難。但係 Civic 嚟到呢一代 EK 4輪 Double Wishbone 係尾聲嚟嘅喎。係啊，揸起上嚟好唔好玩啊？覺得非常之好，架車好容易揸啦。係啊，又覺得自己嘅技術就好似好咗啲咁樣。當然呢架車其實馬力真係唔大嘅，速度唔會好快嘅。但係你如果真係享受種揸嘅感覺咧，90年代中嘅 Double Wishbone 前後懸掛，再加本田出名輕嘅車身、冧嘅車架。其實 E.K 已經叫硬翻少少嘅，係啊係啊，比 E.G 係好好多噶啦，但係都係偏腍嘅。咁但係揸起上嚟就係呢種古早味咯。係啊，即係我都唔明點解佢後來會放棄咗呢個漢家本領。你講雙搖臂咧，就 E.F 開始咧 ，E.F 嗰陣時個車架係腍得好夠，係，但係啲人都唔介意喎，因為都係咁好飛喎，都係咁好操控喎。咁然之後去到 E.G 啊，去到 E.K， 咁你個車身慢慢越嚟越靚。雙搖臂可能因此令到佢嗰個優勢冇咁突顯出嚟添。哦，係。跟住去到後期嘅，因為 Civic 嘅產量越嚟越大啦，佢越嚟越注重呢個成本控制。個用家咧取向咧都係中意架家庭車咧，最緊要成本低啦，將來保養維修亦都係簡單。係。慢慢就將佢轉翻去做麥花臣啊咁樣。同期你回想翻Sunny又好，Corolla又好，呢三大天王啦。呢架真係最好揸，係啊，未必係最舒服，舒服贏唔贏過你嗰架Sunny啊？哦，當然贏過啦。OK，首先你 wheelbase 都長咗啊。係啊，好長嘅 wheelbase。你經過啲起伏咧，嗰個顛簸就少咗啦。係啊。咁啊，個 leg room 又好咗啦。係啊。佢同Sunny係冇得比嘅，即係同個 B13 Sunny佢係新咗一代。新咗一代嘅係啊。咁就算攞佢前面嗰架 E.G 去比咧，都係贏我Sunny嘅。係。我諗如果同Corolla比咧，應該係110啦嗰個時間，舒適性可能110好少少嘅，係，但係個籠都係呢部大㗎，係啊，佢真係乜都俾多啲你嘅，咁個引擎唔使講啊，一定係呢部最精神嘅，但係最關鍵嘅係真係揸嘅感覺，對架車嘅操作，你真係覺得自己好有把握㗎對呢部車，冇錯，所以後生真係好中意揸Civic，因為佢揸上Civic嗰度覺得自己揸車叻咗啊嘛，即係豐田咧只有一樣嘢贏佢啫，就係 NVH。啊，係啱，你講得啱。爆艇啊，龍 Sir！ 好刺激！喂，你知唔知我坐上嚟呢架車，見到標板咧，諗起一樣嘢嗱，我唔講咧，你未必會諗得到，一講你就一定話咁啦。係咩咧？因為我見到 SIR。係啊。當年30咧
又有一架高性能版本咧，就叫做 MR 啊嘛。咁 SIR 同埋 MR 咧都係男人嘅專稱係咪啊？係啊。喂，呢條橋好似你老細諗出嚟。係啊，Sir Vista。係啊！哇，所有回憶翻晒嚟啊！係啊，嗰陣時呢款車有 SIR 嘅，真係話題之作。VTEC 已經出晒名啦嗰陣時，1600cc 嘅170匹喎。你話170匹嗰陣時係買啲咩車話？歐洲車？一架325i E30咧，就係有170匹啦。你諗下，哇！大家當年即係90年代前啦，當然都有啲跑車嘅，但係一般嘅民用車真係實際到不得了噶嘛，都冇乜人 care 匹數嘅。其實大家都係買一個價錢啱唔啱啊，個籠夠唔夠大啊，多唔多，冷氣夠唔夠，係咪平啲啊？嗰時冷氣要錢㗎，去到本田手上。馬力特別高，而呢家係表姐。係啊，1公升超過100匹喎。係啊，呢啲係拉你嘅級數嚟。係咯，真係嚇死人啊！仲有就係頭先大家聽到啦，一爆踢可以進入第二個境界咁咯。即係你平時揸唔需要下下爆踢咧，呢個6000轉先爆踢。但係你平時揸又覺得啲力量 OK 啦。呢架稍為好少少就係因為個波瓦嘅比例好似再夾啲啊，同個引擎。呢架2波上山都 OK 嘅。但係今日揸咧，我都仲覺得好有快感喎，即係快感啊！我唔係講好快啊，係啊，因為170匹今日咧喺市場上高嘅客貨車大部分都超170匹，唔係計電動啦，油渣都講電動啊，油渣都唔知係啊。但係佢嗰種車身好輕啦，個引擎轉數飆到高嘅時候中咗粒爆啦，前後雙搖臂令到你覺得架車好聽話，你好有把握感嘅揸起上嚟。但係仲有啲乜嘢元素係令到呢一代嘅小嘅代表住年輕啦、熱血啦、中意揸車嘅人啦，就算上咗年紀有妻有兒有女，都話要買 Honda 先似自己嘅身份嘅，就係嗰種 sportiness 啊！即係當時嗰啲代理或者 sales 成日都話：我哋呢個係一個 better car 嚟㗎嘛。係啊！佢哋發明嗰啲 term 數啫。係啊！真係嘅，你揸落同期嘅，即係譬如我哋揸 Safiro、揸 Camry、再揸 Accord。佢真係好揸啲嘅喎，即係呢樣嘢係成個感覺咧，唔係一個單一嘅，係一環扣一環。係你一環扣一環嘅，係啊。譬如話，我哋喺側邊睇嘅車啊，車頭你見到咧，頭碌個碌拱同個車頭冚之間嗰個尺寸咧，你見得好短嘅。好短係。呢個就係一睇就雙搖臂先會咁短嘅啫，因為佢冇好長嘅支柱啊嘛，落花生啲支柱啊嘛，成個頭冚矮咗，你成個 dashboard 都要做矮啲啊。所以一坐入嚟咧就特別開揚嘅。呢樣嘢咧由 EF 開始用雙搖臂咧，哇！真係立竿見影啊！你外邊睇個車差唔多大啫，一坐入去，咦喂，點解好似兩個級數咁嘅車啊？係啊，即係思域同呢個Sunny啊，同呢個 Corolla一拍埋，馬自德323拍埋咧，004係另外一個級數嘅車嚟嘅。但係其實佢都係嗰個 compact size 嘅級數嚟。係。有咗呢一個咁開揚嘅駕駛感，你個軚盤都低咗。咁如果我哋揸其他車頭高嗰啲咧，我隻手可能係咁樣揸嘅。揸Honda咧係咁樣揸嘅。係。個感覺係就係唔同嘅。係。再加上嗰個雙搖臂，即係唔係浪得虛名嘅，真係有用嘅。佢轉彎嘅時候，即係個 camber change 係少啲噶嘛。係啊。咁你好似喺個路軌裏邊揸車咁樣。嗱，當然呢個係相對嚟嘅。點解我哋覺得突然間唔同咧？因為你揸呢架之前，你揸嚟揸去都係嗰啲比較簡陋啲嘅系統。你轉彎嘅時候咧要好小心嘅，你預咗佢兩頭走嘅。係啦。一揸上呢架咧，冇需要擔心呢樣嘢嘅，擰幾多轉幾多，見到個彎係幾多你就擰埋去得噶啦。直情係覺得係高下立判。係。不過有一樣嘢好得意嘅，即係以前睇嗰啲工程嗰啲書啊，都講其實雙搖臂係比較佔地方。係啊，即係話一架 S Class 我可以理解啊。你 compact size 嘅車仔，你落雙搖臂。但係個車廂完全冇影響，仲要比人哋大，你吹唔吹佢脹？咁佢當然係要落啲心機喺嗰個 wheelbase 嗰度。嗱，你見到佢個 wheelbase 咧係比同級咧係真係大咗好多嘅，係長啲嘅。你 EF 個年代你係2.5米啊！喂，2.5米你如果係 EF 個年代你拍埋豐田，有咩車係2.5米咧？係 Corona 先係2.5米。佢個 wheelbase 係用多咗一級，但係你見到咧，其實佢多咗嗰個 wheelbase 咧，唔係俾晒嗰啲 room 嘅。如果俾晒嗰啲 room 咧，變咗好似 Tida 嗰啲咁樣㗎，翹埋腳㗎啦。佢係不至於咁樣嘅。係原因就係佢增長咗咁多嘅 wheelbase 咧，有一半俾咗 leg room， 有一半係俾咗個懸掛系統。係啦，所以有少少反傳統嘅，即係用雙搖臂，但係我 leg room 咁大。
但係個車體又唔大喎。佢真係攞到好盡嗰啲嘢。係啊，所以點解 Honda 做出嚟嘅車真係有少少與別不同，就係揸好唔同啦，坐包括你屋企人坐喺後邊都好唔同嘅。係，仲有就係你行起上嚟，佢長錶比真係穩定啲喎，成個咁講。係啊係啊，就係好似頭先你所講啊，成個 package 加埋一齊。Honda 車揸落真係唔同喎！我記得有啲親戚年紀大少少，佢一路都係揸 Honda 車，係 Honda 車好揸嘅啫。佢搞唔出個原因嘅，但係其實就係呢啲細細微微呢幾樣嘢加埋，其他人冇嘅呢啲嘢。即係好多嘢，乘坐感、操控感、size， 佢係比同級咧係高咗一橛嘅，但係個價錢當然貴啲啦，但係又唔係貴好多啫，貴啲啲，即係譬如佢可能。貴咗1成半，但係佢俾到你咧各樣 feature 咧，可能多咗2-3成，你會覺得咦喂又抵喎？係啊，好似高咗半級咁個車。係啊，喂，但係呢架車嘅車主朋友咧，你見到都知道佢撈低咗啦，撈低咗。一來為咗個樣啦，二來可能佢哋覺得好揸啲嘅，但係你就有唔同嘅睇法喎。其實我覺得如果你想真正原汁原味享受呢個雙搖臂嘅駕駛感咧。係唔需要急於撈低呢架車嘅，咁啊你撈低咗，其實即係等佢 roll 少啲啫。係啊係啊，我哋雙搖臂最精彩嘅地方就係佢喺 roll 嘅情況之下，個車轆個 camber change 咧，地下冇乜點變啊嘛。於是乎個操控就好咗㗎啦。點解咧？原因就係你捉住佢唔俾佢 roll 咧，其實係加劇咗嗰個重量轉。係啦係啊係啊，你加劇咗重量轉移，雖然係 roll 啫。但係外側嗰條車胎做多咗嘢，佢摩擦係數會降低嘅。係咁所以其實係用唔到個最精髓啦。即係除非你話我撈低咗佢啦 ，NTU 巴整爛埋，跟住加條士力胎落去，咁你成個賽車 set up 就冇得講啦。係，但係我哋係行街噶嘛。如果你撈低咗佢嘅話咧，雖然係靚仔咗，但係你第一時間咧你就犧牲咗少少舒適性啦。第二又享受唔到嗰個雙搖臂喺 roll 嘅時候咧嗰個有趣嘅動態表現啦。咁其實係得失咧，真係自己決定啦。不過龍 Sir 你講呢樣嘢咧，當然我好明啊，但係其實好精妙嘅呢種享受，呢種 enjoyment。係冇錯。你又要去 roll， 但係個 camber 又唔 change， 你對架車嗰種感覺要好幼細、好細膩先得嘅。其實咁當然啦，呢位朋友其實最緊要係覺得佢以前嗰個 gap 好大啊，好似雙層巴士咁大，咁佢覺得唔好睇。咁同埋你一般咁揸，你會覺得佢 roll 少咗就覺得哇點啊？我哋睇就另外一件事嚟嘅啊！我哋覺得有時 roll 係好過癮嘅，roll 得嚟唔影響個 camber， 唔影響到個 contact patch 嗰個面積同嗰個摩擦係數，其實係好好玩嘅。呢個亦對工程師嚟講咧係一個好大嘅挑戰嚟嘅。係啊，人哋好俾心機做咗啲古早味嘅嘢，你咧就倒啲辣椒油落去，再加啲芝麻，咁搞下哇嚇！咦，唔係一樣嘢咯，少少。不過唔係嘅，即係個人喜好啦，我覺得。同埋呢架車嘅朋友，其實佢養呢部車係試咗好多嘢嘅，即係譬如試咗唔同款嘅尾喉啊、避震啊，就係揾佢自己覺得佢中意嘅嘢。其實咁係啱嘅啊！因為今時今日玩呢一種車咧，亦都唔係話追求咩性能，仍然咁有心 keep 呢啲車咧，咁佢可能追求就係一啲個性啦，係嘛，情懷啦，咁呢啲咧就個人發揮啦。不過呢個亦都係呢位後生仔朋友，即係屋企人買咗，可能坐咗10幾年，好似坐咗，咁所以一路都有個情懷喺度嘅。咁另外佢係好中意90年代呢一種日本車，即係輕啦、簡單啦，操作嘅感覺咧係冇咁疏離啦，好似好聽話咁啦成架車。咁個引擎亦都係單純啲啦，冇咁多電子嘢啊。咁你踩油上嚟，俾你嘅感覺係真實啲啊！啲力量。油太 Wire Throttle， 哎呀真係其實好味道嘅組合。當年講真係飛界呢部真係嗱，我唔知大家觀眾有冇擁有過呢一架 Civic SIR， 甚至 VTI。如果你擁有過嘅話，不如真係留言講下呢部車係咪真係當年嚟講令你大開眼界啊？個馬力咁大啊，嚇親人啊！嗱，我記得原裝 SIR 咧係冇咁大聲嘅，不過因為佢換咗個風箱，所以就更加大聲啦。同埋呢架咧喺個波瓦嘅設計啊，同個力量嘅表現喺大帽山係容易啲 keep 到6000至7000幾之間，較為易少少啦啊！但係兩款啊，相差咁大嘅馬力啦，但係個底盤係接近嘅，
你自己中意揸邊架多啲咧？個細踢咧喺大帽山有啲位係好尷尬嘅。係啊，即係二波唔夠力，一波咧轉數高得滯。嗱，我哋好多時候話揸車咧，尷尬位係2、3波啊嘛。即係個尷尬位喺1、2波嘅車咧，就唔係咁多。係。咁嗰架車可能就係本身嘅馬力係唔夠大啦，即係130匹，係一架普通嘅民用房車咧，就唔係預咗你喺大帽山裏邊咧係咁樣轟啦。變咗揸嘅時候咧，唔好咁心急啦。慢慢揸應付得呢條路嘅，但係你話如果你要好開心、好暢快咁樣享受大帽山咧，上山呢段咧就有啲吃力，有啲吃力，係。其實呢部咧就冇呢個問題嘅，即係起碼 A、B 咁比較就呢部明顯好好多嘅。不過其實 VTI 真係比較入門啲嘅Civic嚟嘅，呢部真係跑車嚟嘅其實。即係呢部放喺今時今日嘅車嚟講咧，完全都覺得冇落伍啊！冇啊！即係可能你比而家嘅 Turbo 引擎係。Turbo 引擎快好多啊！但係你行喺啲彎上嚟，我啲彎跟到你嘅喎。車輕雙搖臂 NA 引擎幾樣嘢加埋，好似消失咗好耐嘅呢個類型。唔係車廠想咁樣變，而係個世界需要佢迎合好多法例嘅要求。咁變咗你呢啲嘢冇咗，可能好多朋友話我好中意90年代日本車嗰啲感覺，噏唔出係啲咩感覺。其實就係呢幾種嘅元素我覺得。簡單嘅引擎，高轉嘅機器。輕嘅車身，70、80年代嘅意大利車 refine 咗之後就係啦，80、90年代嘅日本車係啦。你已經有能力買車啦嗰陣時，點解唔買Civic咧？我嗰陣時買架1.4自動波嘅新意好奇怪，呢啲男人咧有幾個階段嘅。後生嘅時候咧就想自己成熟啲，跟住老咗咧護風謝賢咁樣咧，又中意着啲花恤衫。咁我就啱啱去第一階段喂，我都唔係僆仔啦喎，3字頭啦喎，咁我買個成熟啲嘅車啦，買個自動波4門啦，呢個第一個啦。第二個咧就係，喂，咁我買新意啊，我都要食麵包嘅。係。咁如果我買緊Civic咧，嗰陣時係 EF，我就麵包唔得食啊，點解？麵包皮都食。係特別貴嘅，Honda 嘅車係特別貴嘅，即係無論Civic、Accord 所有嘅型號，佢都係特別貴嘅。咁但係佢又賣到，我哋吹真係。加上個 branding 嗰陣時做得好成功啊，好跑車嘅大佬。我好記得嗰陣時啲老師係唔係好敢買 Honda 呢架車嘅，即係就算佢有能力買都唔敢買。係咁喺賽車場上亦都係落咗好多功夫啦。係即係自從佢出咗嚟之後咧，Corolla喺甚至係豐田喺賽車場上嗰咧都失色。係啊，基本上紅霸咗。係咁，所以今日揸翻呢架 SIR， 即係其實同期差唔多係尾期先至出現第一本嘅 Civic Type R。就係 EK9係嘛？係未有 Type R 嘅時候，其實呢架真係青黃青霸喺馬路上，87匹喎，1000公斤嘅車身喎，寶馬都要彈埋一邊，冇得好講嘅真係。嗱，今日我哋試呢兩架Civic咧，真係因緣際會，因為有兩個後生嘅朋友咁啱就有細踢又有大踢，咁啊一齊帶晒踢先啦。一路好想試下你嗰個新年。B13，哎呀！但係我哋 Call for Action 咁耐都冇人回應，我劏曬你應該係咪？仲有 DX， 不過唔緊要啦，我哋仲有機會嘅。我哋試下啲大家共同嘅回憶啦，希望大家都可以留言講下你當日買 Civic嘅咩嘅原因，甚至唔買係咩原因，你中意佢係咩原因，好唔好？好。咁啊，記得 subscribe YouTube channel 啦，仲有 Facebook IG，仲有我哋嘅會員喎。係喎，我哋而家有嘢玩喎。係啦，開始有嘢玩啦啊！咁就。好啦，今次就到此為止啦。好，拜拜。